但係你話佢算唔算係非常之着重性能嘅取向咧？咁又不至於嘅，即係佢個舒適性仍然係放喺首要嘅考慮。呢架車真係喺呢個級數裏邊，暫時係賣得據我哋所知係最平嘅。同頭先嗰個比，一架當兩架，因為呢架10萬蚊嘅啫。你見我個笑容就知道，好似揸500仔個感覺。都係嘅 overall 我哋喺市區咁兜嚟兜去，我覺得個 ride 都唔錯。唔錯嘅，唔錯，真係唔錯嘅。我側邊呢架全新嘅電動車，4.7米車長，即係 Model Y 咁嘅 size， 20萬。隔離呢架電動嘅 hatchback 仔，3.6米嘅啫，仲平10萬。零跑啦，即係香港啱啱登陸咗啦，帶嚟嘅就係呢兩部新車。一個全新牌子嚟到香港，可能大家對佢嘅認識都唔太多，不如我簡單同大家介紹一下零跑呢個品牌啦。其實喺2015年底咧，浙江零跑科技股份有限公司已經成立咗㗎啦。兩位創辦人本身都係從事科技行業嘅。去到2017年，零跑正式發布第一款車 S01，係一部雙門 Coupe 電動車。之後喺2020年，零跑同一汽開始做 partnership。而喺2023年 ，Stellantis 集團入股成立咗 Leapmotor International， 主力發展歐洲市場嘅。今年引入香港嘅兩個型號 C10 同埋 T03，就係零跑兩個嘅主力 global 車款啦。先講下呢部中型 SUV C10 先，4.7米車長，軸距2.82米，同一部 Model Y 或者比亞迪嘅海獅差唔多。前懸掛用麥花臣設計，後續就係多連桿，車尾單一個 PMS 摩打，後驅輸出215匹，扭力320 Nm， 地台下面有69.9 kWh 嘅磷酸鐵鋰電池 ，WLTP 行程都有420公里㗎。嗱，咁樣嘅 spec， 大家唔知點睇啦。我就覺得咧，其實喺同級嘅車入邊，而家選擇特別多，大家都好似不相伯仲咁。但係佢賣20萬啫喎。嗱，不過我要講清楚少少，呢部車咧其實有兩個版本嘅，普通版而家 Early Bird 真係20萬都唔使，199900蚊啫。而我哋今日試嘅呢部 Premium 版 C10咧，其實係一個貴少少嘅版本，貴多2萬蚊。咁佢設備上咧會多一紮嘢嘅，外觀上你會見到。呢部車係用咗20寸鈴㗎，比普通版係大2寸嘅，同埋尾燈嗰度咧貫穿式尾燈係會着嘅，而普通版咧中間嗰一節咧係一個裝飾嚟嘅啫，唔會發光嘅。而 Premium 版咧仲有埋電尾門啦，車入邊會有氣氛燈，前座係有通風加熱，軚盤都識得發熱嘅。仲有一個分別咧，就係車籠嘅質地啦。我哋入去睇下，普通版嘅車籠咧就包咗啲 PVC 嘅質地啦，仿皮嚟嘅。而呢一部咧雖然都唔係真皮，但係佢係 PVC 加咗啲 silicon， 所以摸上去咧係一種平時好少見嘅質地嚟㗎，有種彈性啦。好似一個啱啱焗起嘅麵包咁樣嘅，個感覺係幾得意嘅，亦都冇一啲古怪嘅味道，呢個好重要啊！咁除咗我上述所講嘅分別，你用2萬蚊可以得到之外咧，其他嘢基本上普通版同埋 Premium 版係一樣嘅，會有一個相當大嘅2.1平方米嘅大天窗啦，有埋嗰個電簾可以開關嘅。另外中間就一個 mon、2個 mon 做個標板啦。呢個 mon 同我哋平時見到嘅 size 咧都差唔多，一個橫向嘅大 tablet 啦。基本上所有嘢都係入邊教噶啦，燈光啊、駕駛模式啊、架車嘅 setting 啊、智能駕駛系統啊等等等等，都喺晒 mon 入邊篤嘅。咁 C10 其中一個賣點咧，就係佢嘅安全輔助駕駛系統係相當齊全嘅。呢部車係有16項嘅 ADAS， 即係嗰啲盲點啦、智能巡航啦、防撞啦、開門提示啊、任何提示啊，基本上都喺入邊有齊晒噶啦。咁以國內嘅規格嚟講咧，呢套已經可以叫做 L2 嘅系統嚟噶啦。其實呢一個級別尺寸嘅電動 SUV 咧，呢2年真係好多。上年嚟咗好多啦，今年亦都會繼續嚟唔同嘅新款新牌子。當大家消費者去睇嘅時候咧，可能你會見到 spec 差不多嘅啫，尺寸亦都冇乜大分別。最後揀車嘅2個 point 咧，我覺得一個係好主觀嘅，你覺得架車靚唔靚仔，啱唔啱你嘅心水，啱唔啱你嘅 style。第二咧就好現實嘅啫，睇價錢。呢部 C10 咧喺第2點價錢嗰度咧，我覺得暫時都係處於一個領先位置啊，因為佢真係賣得好平。而靚唔靚仔咧，我講下我嘅睇法啦。我覺得佢係簡單，即係佢用咗一個比較 back up 一步嘅方法，我唔使整好多 fancy 嘢啦，我唔整啲古靈精怪樣或者好特別，覺得好 sporty 又或者你覺得好有型嘅嘢落去，我都唔擺。無論係車外睇啦、
車內嘅設計啦，都係以一個簡約為主，盡量令到大眾都可以容易接受到嘅。你未必覺得佢好靚仔，但係你坐落去你會覺得都幾舒服喎。呢啲 panel 啊，成個 design 啊，都係好簡潔嘅。你見啲嘢好大幅啦，好平滑，有啲圓角咁就好簡單完成咗啦。而車外亦都冇一啲好突啊或者好誇張嘅 design 擺落去嘅。我覺得而家喺咁多選擇之中去行呢一步呢，可能係聰明啲一個方法嚟。我第一次見零跑呢個牌子咧，喺意大利，就喺 Stellantis 嘅廠裏邊。咁係啊，我哋公司有股份嘅呢個牌子，但係中國嘅自主品牌嚟嘅。當其時望落去嘅感覺咧，都似係一啲平實嘅車嚟。呢部大車嘅 size 咧，其實就應該係海獅啊、Model Y 啊、小鵬 G6嗰個級數。但係你頭先同我講㗎，咁大部咧？係啊，你覺得個原因喺邊咧？係啊，就係佢用一個好平實方正嘅線條啦，所以個空間使用率係好高嘅。係啊，因為你見到個尾其實都係一啲傳統 SUV 係直尾嘅，所以就拉到個後座頭頂位都好多嘅。即係佢冇為 fastback 而 fastback 啦。係啦係啦，又唔會話特別為個造型，我要奇特啲咁一見難忘咁。呢個係平實啲嘅，但係望落去係有種巨大嘅感覺嘅。但係實際上揸落唔係嘅。頭先我哋喺大澳門嗰邊係咁揸啦，喺窄路，其實都算係靈活嘅啫。我特別欣賞佢嘅油門調校係一啲都唔 aggressive，慢慢撳住你放多啲，放多啲，放多啲。即係換言之，嗰個油門同嗰個加速力咧，唔係爆炸式嗰種，因為事實上佢馬力都唔係。其實都啱嘅。調翻轉頭，你諗下啲乘客舒唔舒服先？你個司機會唔會手忙腳亂先？仲有你個電池襟唔襟用先？你突然間 instant 一嘢篤落去，咁大電流咁大力，其實所有嘢都即刻會即時產生啲熱出嚟。係，即係對於成個三電系統咧，都係一個好大嘅負荷嚟嘅。咁事實上，零跑呢個牌子，亦都係一啲比較踏實啲嘅牌子嚟嘅。佢當然有智能嘅系統，亦都有佢自己做車，即係好想一手包辦，做埋電嘅 packaging 啊，sell to chassis 嘅個設計啊。與此同時咧，佢又唔想個價錢賣到好貴喎。咁所以佢係做到啲嘢係比較平實少少嘅，包括呢個力量嘅輸出，60幾度電唔係一嘢炸晒俾你，反而係柔柔順順咁行。Even 喺 Sport Mode 都係比較柔順少少嘅。零跑嘅呢個 C10嘅型號咧，其實國內版同出口版係唔同 setting，可能就係 Stellantis 嘅關係係有啲嘢 tune 得有少少歐洲感嘅。係，即係頭先你都研究過，譬如佢個彈弓避震嘅配搭，同我哋試慣純國產、純國內拎到嚟香港賣嘅版本係有少少唔同嘅，係嘛？即係你反覆試咧，比嗰啲國產品牌嘅 set up 咧，個 K 數咧係輕輕高咗啲，但係我係硬咗少少。但係你話佢算唔算係非常之着重性能嘅取向咧？咁又不至於嘅，即係佢個舒適性仍然放喺首要嘅考慮。係。頭先我哋有同事坐呢個車兜咗圈啦，第一個感覺就係：呢個車係咪好重啊？我哋查一查 spec，原來唔係好重嘅啫，1900幾，2噸都唔夠。係2噸都。咁但係你覺得感覺咧係好似2噸幾咁樣？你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有條片講呢個教懸掛系統啊，用 PS5。教人 set 車嗰啲話。彈弓咧其實咧個 K 數唔係最重要啊，我哋係個 K 數再加埋個重量出嚟嘅最終結果就係嗰個震動嘅 frequency 啦。咁由於佢嘅車本身係唔重嘅，但係咧佢相對咧就唔係用咁硬嘅彈弓，當然係冇國產市場嗰啲咁軟啦。所以你微微咧就覺得佢嗰個自然頻率咧其實慢啲嘅，你會感覺個車有一個好沉實嘅感覺嘅，你以為架車係重嘅，但係其實架車唔係咁重嘅。咁由於個 spring rate 咧相對常見嘅歐洲廠咧，佢係輕輕係冧翻啲，你會有一個感覺就係行一啲爛嘅路咧，尤其是慢車咧。你覺得個車廂嗰個頻率響應係多咗嘅，再加上佢個 linkage 嘅懸掛系統咧，睇餸食飯咧，佢唔會用嗰啲好貴嘅鋁合金搖臂咧，所以個 unspun weight 係會傳得比較多上嚟嘅車廂度。你覺得係呢個係一個明顯嘅感覺嘅，但係係咪好似坐船咁樣啊？哦，咁啊未。咁又不至於嘅，冇話頭暈嗰種咧係不至於嘅。但係佢呢個 set up 有個好處嘅。就係當佢快咗之後咧，呢一個咁嘅個 frequency 咧就遠離咗嗰個撞擊嘅車轆嗰個頻率啊。係啊，所以你開快車喺高速公路裏邊咧，同樣嘅凹凸咧，你覺得個車係會定好多嘅。據聞咧，香港版本咧，佢係 share 咗歐洲版本出口個版本嗰個 set up 嘅。係。咁你所以睇到咧，歐洲咧佢有山路啦，
有高速嘅大直路啦，所以佢係諗過度過咧呢一個 set up 咧，就似乎就即係平衡到各方面。所以呢架車如果你真係擁有者係好似你咁，一出去就係 highway 㗎啦，其實係幾好喎感覺，因為揸嘅感覺又會較為直接啦，個車身嘅動作又唔多啦，好似好穩定啦，好似撐得好行，左右個 balance 又做得好好嗰種感覺。可能入到元朗市區話啲路又開始爛嘅時候，佢就會多啲喐啦啊！咁係一個調教嘅取向嚟，我覺得。呢日講到尾都係個歐洲 setting， 同埋好早已經邁向歐洲嘅車嚟。如果你講譬如安全設備啊，無論係主動或者被動式嘅，包括埋個車身結構啦，佢都係最低限度要符合呢個歐洲嘅要求啊。例如歐洲嘅 NCAP， 佢已經攞到5星啦，你攞唔到拎出嚟都俾人笑嘅，真係好難買嘅真係。國內嗰個 C NCAP 都係攞到5星嘅，但係咁呢架車真係喺呢個級數裏邊，暫時係賣得據我哋所知係最平。係啊。你嗰句睇餸食飯係好應驗嘅。係啊，即係去到一個咁熾熱嘅市場啦，個競爭咧就開始咧就多極化啦。有啲係鬥貴啊，有啲係鬥靚啊，有啲係鬥平啊，有啲鬥大空間啊。係啊，呢架車好明顯，對於嗰啲追求平實大空間實用嘅 budget buyer 嚟講，呢個就會有一定嘅吸引力。係啊，因為你睇後座空間真係好大嘅，真係想點啊！我係覺得 budget buy 嘅買家係應該睇一睇呢一部嘅。Emma，我聽你頭先講咁多咧，我啊想用一個比較即係落地啲嘅例子啊。係啊，即係等於考大學一樣咯。即係呢個學生咧，你話有冇5星星咧？冇嘅。即係你話有冇特別有幾科係好突出啊？考到天花龍鳳冇嘅。但係咧。佢冇死穴，中英數冇肥佬，係咁咧入大學好穩陣嗰種咯。係佢仲可以攞到少少獎學金，哦，因為個價錢咁平，哇，咁係攞到少少獎學金，咁所以係幾務實嘅一部車咯。頭先我兜入去大澳門嗰啲窄彎咧，同埋翻嚟嗰個迴旋處灣中比友咧，我覺得係有美碌車嘅感覺。但係當然咧個軚盤咧，佢係一個好舒適嘅軚盤嚟嘅。即係俾唔到你嗰啲你期望嗰啲 JDM 嗰啲 FR 嘅感覺嗰啲冇啦，對唔住啦。咁但係車尾係有美碌嘅特性，咁啊車頭咧個操控咧尚算 responsive 嘅，咁就唔會話虛得太緊要。入彎嘅動作，我覺得佢係夠快咯。唔知係咪同佢個頭嘅 anti-roll bar 特別粗有關？我頭先裝過睇過喎，尾係相對幼身啲嘅喎，同埋唐太都快嘅，即係 lock to lock 兩圈大半。你話係咪特別敏捷就唔算嘅，但係就唔論盡，同埋都幾夠軚嘅，我覺得，即係起碼比Model Y我揸開嗰架個軚係夠啲嘅。喂，其實老實21萬咧，係咪即係好似感覺越嚟越多好 budget 嘅價錢嘅電動車出現喺香港？哇！呢個係幾年前都想像唔到，係咯，係會鬥得咁激烈，同埋個價錢又落得咁快，係咯，但係一個健康現象。咁對於消費者嚟講梗係好啦。不過我成日都覺得咧，而家香港嘅電動車消費者咧冇乜 brand loyalty， 即係唔會話追住我啲牌子嚟買。呢個我諗係過去咗啦，過去咗啊！其實喺近呢10年8年咧，你見到係一路變緊㗎啦。brand loyalty 呢樣嘢咧，只係得市場上得好少啊！即係你仲係4大天王唱歌冇唱歌，你冇得揀，你永遠揀嗰幾個歌星，嗰個年代先有嘅啫。其實當個市場越成熟咧，係越百花齊放嘅。但係調翻轉頭咧，亦都會透過個市場嘅競爭，就會汰弱留強。咁啊，競爭對手個數目啊由少變多，跟住由多變少，係一個大 dynamic 嘅變化嚟嘅，即係永遠都係咁樣嘅。但係我冇諗過21萬嘅電車係咁大部咯。係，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呢啲咁嘅 quality 唔差嘅喎，睇餸食飯還睇餸食飯喎，但係你摸到嘅見到嘅嘢，咪佢會交足功課俾你喎。起碼啲裝潢係靚仔嘅喎。係啦，我哋以前話啲車款每隔幾年就一代車啊。而家我發覺呢個車市咧係每隔幾年咧又變一個天。特別係呢10年。嗱，整體嚟講咧 ，C10 係一部好踏實穩陣嘅車嚟嘅。雖然冇話特別大嘅驚喜，但係勝在各方面都應該滿足到大眾用家嘅需要。最大嘅體會係咧，依家嘅國產電動車喺智能駕駛啦、車廂設備呢啲方面，成本控制可以做到咁低，令到入門嘅消費者都可以接觸得到喎。
無可否認，比起過往嘅汽油車年代，國產新能源車喺香港甚至國際市場競爭力係大咗好多嘅。但係講到 budget buy 呢，我哋覺得呢部細車仔 T03仲有 talking point， 10萬蚊左右嘅價錢，究竟可以買到一部點樣嘅電動車啊？同頭先我話俾一架當兩架，因為呢架10萬蚊嘅啫，即係普通版99000幾咁樣啦，係啊。跟住而家我哋呢架叫做 premium 版，係過咗10萬嘅，但係都係105000蚊咁樣左右嘅啫。多咗啲乜嘢？多咗一條合金鈴，哦，大家都係15寸㗎啦 ，size 一樣嘅。不過呢部咧合金鈴，普通版就鐵鈴，係啊。仲有就係個大天窗，冇錯，係啊，普通版冇天窗嘅，呢個有天窗連埋個電動簾添。嗯，你追求啲咩？如果我同你講10萬蚊一部車，冇咩追求，我追求分離嘅啫，成個感覺。分離啊，係就係望起上嚟自己開心，係坐起上嚟又夠用，係。因為你知我揸過 VM500㗎啦，其實你講呢個空間，咪同個 VM500差唔多咯。即係可以用到㗎嘛？用到㗎，仲可以擠咗唔少嘢㗎。如果對於我嚟講咧，10萬蚊其實行得走得，轉到彎有臂力有冷氣。咦？你同我諗水球一樣。係啦，咁我覺得已經 fulfill 咗㗎咯。On top 嘅可能已經係 bonus 嚟㗎啦。呢個級別嘅車嗱，好簡單講，就算喺香港買個 K 卡都買唔到嘅。買唔到。係啊。但我從來都有一個聯想嘅，一啲咁細咁短嘅車，呢架車3.6米度啦，硬係覺得揸落會過癮嘅。同細車都有個咁嘅概念。咁事實上真係過癮嘅喎。係。你諗下呢架車又短，係又輕，係1100公斤啊？係啊，1.1噸啊。係咯，真係好輕嘅喎，喺電車嚟講。其實同汽油車都接近嘅咯，已經。輕過架86咯。同埋佢細啊，真係擠嚟擠去係過癮嘅，係方便嘅。仲佢短，車身窄，咁條馬路都闊咗嘅。係啊。同埋加上用電，好似你出呢啲咁嘅迴旋處，啱啦，我就係想講呢樣嘢啦。當你揸一架可能真係好入門嘅日本車仔或者 K 卡仔，你都會得到呢種感覺嘅，即係嗰種靈活啦，嗰種喺馬路上好似好開闊嘅感覺啦。但係出彎就冇力啊嘛。係，即係嗰啲車唔會有力噶嘛，可能係660cc 或者1000cc 加個 CVT 咁樣啦。咁但係電動車唔同喎，雖然呢部車個輸出唔算高嘅，未到100匹，咁扭力都係158 Nm，咁但係電就係扭力好快俾晒你嘛，158俾晒你。係。咁你出彎係會有力衝出去嘅喎。係，即係簡單講，如果你揸啲即係細 CC 嘅汽油車，你喺馬路上係冇乜主導權。冇嘅，你係俾人恰嗰隻嚟嘅。被動 BB。你要忍，你要好佛嘅成個人。係冇錯。揸呢架咧就可以主宰少少嘢嘅。係呢架你可以同正常車一齊。係有互動嘅，係有個速度跟得上嘅。冇錯。其實講真，呢條胎咧 spec 就普普通通嘅啫，即係我哋揸落都 feel 到嘅165胎啊！你有幾耐冇揸過165胎？唔記得啦，好多年前啦，定係隨時電單車條尾胎都闊過去。係，但係咧你都仲可以揀嘅。我覺得當你可能要換胎嘅時候，你可以揀個級數高少少。因為佢扭力大嘛，我哋頭先講，即係相對汽油車大啦。有條靚啲嘅胎，你咪再可以得到多少少 control 咯。係，你可以用盡少少佢嘅扭力咯。係，再好玩啲㗎。係啦，其實依家你出彎盡油咧，佢都冇乜 spin 啊或者推嘅感覺，少少嘅啫。但係如果你有條胎再 grip 啲，咁你成個動作啊，可能入彎速度你都可以快啲。係啊，佢會 sharp 啲啊，成個感覺。但係如果你換咗條好啲嘅胎，就應該立竿見影啊，我覺得。即係如果你以平時去評一部車嘅標準咧。體感係一般嘅，有少少虛浮嘅，但係因為佢係一部咁平嘅車，呢啲完全係可以接受咗咯。係，因為佢平啊嘛，咁你好多所謂嘅缺點，又或者你覺得可以好啲嘅地方，你覺得，咦？因為我只係付出咁少，其實可以接受。好似我哋成日試車都所講咧，我啲所謂嘅感覺係要錢做出嚟。係。啊，你做咗嗰啲，可能就冇咗其他嘢嘅。係。而家我哋講緊有正常嘅穩定性啊，正常嘅 control 操控，我都 OK 嘅。仲有正常嘅設備喎，仲有好多安全設備嘅呢架車。呢架車安全設備係足嘅，即係佢個 ADAS
都係去到 Level 2嘅。哦頭先我 OK 講 C10 係 Level 2啦，其實佢都係嘅。佢車入邊都有12項左右嘅安全輔助駕駛系統，例如嗰啲盲點啊、防撞啊、ACC 啊，佢都齊晒㗎啦。咁倒車有 mon 啦，呢個 mon 雖然冇 CarPlay 嘅，咁但係基本功能都喺呢度可以控制晒㗎。我聽聞佢遲後有機會有個 app 係可以 mirror 你個手機上去。哦，咁就解決咗係啊即係冇 CarPlay 個問題。係啊，甚至 Android 都得啦。係咯。呢架車我揾到一個感覺咧，試電動車呢一排都揾唔到嘅，就係好多實體嘢。實體門抽啦，實體嘅冷氣風口啦，跟住你自己要撳掣落車啦，窗掣咧喺呢度可以校到，側窗個側鏡啦，唔使喺度篤㗎啦。軚盤佢就淨係可以上下喐嘅啫，咁但係都唔使喺個 mon 入邊去喐嘅。頭先我都坐過入後座啦，咁你3.6米長就唔會好闊落嘅，但係膝頭唔會頂住前座，腳可以塞到落前座個底。坐姿係直少少嘅，直少少係4座位啊！記住呢個係4座位，唔係5座位。咁我估可能坐成8-9個字 OK 嘅。即係你通常可能當買餸車一個人揸或者2個人坐，耐唔時坐下朋友都 OK 嘅。唔係呢個 size 係咁上下大嘅，其實。係啊。算係偷得唔錯個位嘅。佢個左右呢個玻璃由門壁到玻璃頂，呢個弧位都係有少外拋嘅。即係佢唔會逼埋你嘅。冇錯，呢個就同500仔唔同啦。500仔係一個好似尖頂嘅。係啦，佢會推埋你喺中間嘅。稍微窄嘅。佢呢個就比較方形少少。所以我同你係唔會有身體嘅接觸嘅。係非常好。喂，但係我估計架車咁細嘅電都唔會大啦。冇錯，因為咁細咁輕咧，細電池嚟嘅啫，37.3度電。咁就行265公里嘅 WLTP 行程。都唔錯喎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啲車咧好啱嗰啲住村屋嗰啲嘅，尤其是你住得大西北啊、天水圍啊嗰類啦、元朗啊，咁你屋企如果自己裝到充電器咧，其實你就唔係好使擔心個行程。係。跟住就揸出去，真係腳車啦，買餸又好，接個仔翻學放學又好。講下又好似阿龍 Sir 嘅生活咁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咪喺感受揸出去大橋街市買餸啊！係啦，冇錯。講叉電速度佢唔算好高嘅啫，DC 佢食到45 kW， 然後 AC 就6.6 kW， 即係32A 單雙。但係唔使擔心，因為個電池細啊嘛，所以用嘅時間都唔會爭太遠。係啊，細電車身輕，揸落就真係有種討好感啊！好老實。即係你而家喺市區行，擠嚟擠去。係啊。頭先我哋喺大清嗰邊，係啊，叫做飛下咁樣，即係佢都唔會好快，但係你起碼有嗰種靈活嘅感覺。你係冇覺得有重量嗰種連累你啊？咁啊，仲有一樣嘢我想講嘅，呢架車嗰個結構咧係唔似日本嗰啲 K 卡咁薄㗎。哦，係。即係我唔係話講真係鋼材好薄啊，而係揸下感覺好似好薄啊。呢架係好似幾結實喎。有啲歐洲嗰啲 mini car 嘅 mini hatch 嘅感覺嘅，即係譬如啲以前嘅 Twingo 啊、500仔啊，都係呢種感覺嘅。可能佢始終 T03，又或者我哋之前試嗰架 C10 都係 global 型號。係。咁佢一開始嘅思維上面都要走翻可能歐洲市場啊、外國市場啊，即係大家習慣咗嗰啲感覺嘅。咁呢個都可能係其中一個原因嚟。因為有好多平嘅，即係呢啲 mini hatch 咧。真係做得平嘅時候，你會成日覺得連個懸掛嘅聲都係好廉價嘅。即係會係咁樣嘅。我明邊啲啊，係啊。咁呢架係有啲得意，就係香港啲路夠爛啦，咁所以班成嘅時候咧係有嘅，係有班成嘅。因為後續係拖身邊啊，又加上續佢短係一定會有嘅。不過佢嗰啲 bushing 咧係做得幾歐洲嘅，實實地嘅。你見我個笑容就知道，好似揸500仔個感覺。都係嘅。Overall， 我哋喺市區咁大兜去，我覺得個 ride 都唔錯。唔錯，真係唔錯嘅。所以你話佢賣9萬幾、10萬蚊以內，我又唔覺得係咁平嘅嘢咯。即係坐感覺啊！但係當你擺咗呢個價錢出嚟，加埋咁樣嘅感受、咁樣嘅質素，我又覺得喂呢個價錢有得玩下。有得玩下。同埋同級係唔算多對手啊嘛，都算係唔多嘅。有嘅對手可能比佢貴，又或者設備有啲參差。So far 以呢個級別咁世界嘅電動車，佢嗰個性價比似乎都幾高嘅。不過都係諗清楚啦，即係始終個行程係短嘅。其實你係好知道自己要啲咩先買啲車嘅。所以你話佢嘅競爭唔大，但係個市場亦都未必話真係容納到咁大嘅
銷量。係會 hit 中某啲係啦，中晒嘅直頭係係啦啊，揼揼下唔可以。喂，呢個迴旋處咧出名難出嘅，點解難出啊？因為好多隻，個直徑又細，用呢部睇嘢啊！係啊，靚仔。哇！你真係就咁咯，係咯。快嘅，有門臂力其實都唔難適應嘅呢部車。有力咪出到去咯。係啊，咦真係幾爽快咁啊揸得。嗱，真心講 T03 揸落係幾過癮嘅，夠細夠輕，起動有力水，當係出去買下餸、煲下冷氣腳車咧，都真係唔錯嘅。嗱，今日我哋又試咗兩部價錢相對平嘅國產電動車，歡迎各位觀眾討論下啦。呢種價位喺今時今日嘅香港有冇吸引力呢？最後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影片，記得撳 subscribe 訂閱 Rev Channel，亦都多謝參加咗我哋會員計劃嘅各位觀眾。